Hello，大家好。今日第一單新聞咧就講講關於英國買樓啦。咁其實喺英國咧，大部分嘅屋咧都係兩層啦，甚至乎係三層啦。咁一啲年輕人佢一開始組織家庭嘅時候咧，咁可能都會考慮小朋友啦，即係將來可能有小朋友啊咁啦。咁都係傾向買啲三房啊，甚至乎四房啦。咁當然講緊係即係有能力嗰啲啦。如果係緊絀啲嘅嗰啲，可能就變咗都係住 council house 都未必會買樓啦。咁但係當一個人咧年紀大咗之後，可能退咗休啊之後啦，咁其實啲仔女咧已經大晒啦，出晒身啦，咁可能咧亦都搬走咗喎。咁唔少嘅長者咧，其實佢都會考慮咧換翻間細啲嘅樓，因為一開始咧組織家庭嗰陣時，可能佢買咗間四房啊、三房啊咁樣啦。咁但係到啲仔女走咗嘅時候，咁佢咪換翻間細啲咯。一來呢間屋細咗咧，就可以即係慳到啲使費啦，例如能源費啊、council tax 啊，都會慳到啲啦。雖然唔係慳到好多啦。咁二來咧就係最緊要咧就係其實有啲長者咧佢就冇乜積蓄嘅。大部分咧嘅錢啦，都係攞嚟去供咗樓啦嚇，即係咁所以咧，其實可能佢實際上嘅現金咧就唔係好多，咁所以咧有啲喺英國嘅老人家咧，佢會選擇退休嘅時候咧，就會即係將間屋咧就由大屋就換翻細屋，咁啊套翻啲錢出嚟生活啦。咁呢啲咧就係英國人即係所講嘅 downsizing 啦。咁其實咧，呢啲長者咧換呢啲細間啲嘅屋嘅時候咧，有唔少咧都會考慮平房喎，即係 bungalow 啦。咁bungalow 即係一啲一層嘅屋嚇，得一層嘅啫。咁但係咧平房咧，而家喺英國咧，其實就已經係可以話係買少見少㗎啦。咁點解今日會講呢樣嘢咧？咁就係最近咧，McCarthy Stone 集團嘅 CEO John Tonkis 咧，佢就作出一個呼籲，就希望咧英國，佢就話英國咧應該要起多啲 bungalow 嘅，咁就等啲長者咧可以由大屋搬去細屋啦，然後咧就可以釋放翻一啲大嘅屋出嚟咧，就俾啲年輕嘅家庭咧去住。咁佢認為咧，如果退休人士揾唔到一啲合適嘅屋去搬啦，咁就會即係塞住咗呢一個住房嘅市場啊，即係成個供應鏈咧就會塞住咗啦。咁就令到呢啲年輕人同埋一啲成長中嘅家庭咧，好難揾到一啲足夠大嘅屋咧，俾佢哋去入住。咁首先啦，McCarthy Stone 呢間公司咧，佢係做咩嘅咧？就係做啲專係去做啲退休人士物業嘅公司嚟嘅。咁佢無論即係佢本身係發展商嚟嘅，咁無論係買啊租啊，佢都有做嘅。咁所以佢咁樣講啊，當然有佢背後嘅原因啦。咁但係咧，根據Home Owners Alliance 之前咧，亦都係發表咗一個研究嘅報告。咁就話英國咧有120萬超過55歲嘅人咧，喺過去2年咧都取消咗佢哋頭先所講 downsizing 嘅呢個計劃啦。咁點解咧？其中有1/3嘅人佢講嘅原因咧，正正就係話咧，因為佢哋揾唔到喺市場上揾唔到一啲啱佢哋屋去搬。咁啊，Tonkis 咧佢就認為咧，呢班人所講揾唔到合適嘅屋咧，正正咧，就係 bungalow 啊，即係啲平房啦。咁但係咧，雖然佢咁樣呼籲啦，我自己認為咧，英國會即係加速去起翻多啲 bungalow 呢個機會咧就非常之低。咁點解咧？就先睇睇咧，即係 bungalow 嘅歷史啦。其實 bungalow 咧，佢喺30年代或者60年代嗰陣時咧就比較流行嘅。咁去到80年代，即係1980幾年嗰陣時咧，大概嗰個 bungalow 嘅比例咧，就係每6間新嘅屋就有1間咧係bungalow 嚟嘅。咁所以咧，當時嗰個新樓嗰個bungalow 嘅比例咧，大概就係17%左右啦。咁但係呢一個比例咧，其實係隨住呢咁多年啦，一路咁樣去下跌嘅。咁去到2000年咧，其實咧就已經係講緊每100間新嘅屋咧，先至有7間咧係 bungalow 嘅啫。咁近呢幾年咧，其實嗰個跌幅咧係跌得仲勁嘅。
新起嘅平房咧，其實佢嗰個數量咧真係即係少之又少啊！如果睇翻2024年7月至到9月呢一季個數據啦，咁登記起呢啲嘅 bungalow 嘅數量咧，其實全英國咧只係得220間啫。咁呢個係一季嘅數據啦。咁如果你乘翻4，就即係大概 project 翻去一年咧，講緊咧連1000間都冇。咁如果以翻2024年有幾多間新嘅屋咧，咁就有成104000間。咁即係話咧，新起嘅 bungalow 嗰個數量嘅百分比咧，就已經跌到係少過1% 㗎啦。咁如果整體去睇啊，唔係淨係睇新起嘅物業啊，連埋啲舊嘅屋去睇，咁其實bungalow 佔嘅比例有幾大咧？咁全英國咧大概就有3000萬間屋啦，bungalow 咧佔咗大概250萬間左右，咁所以咧佔嘅都大概咧只係得8% 嘅啫。嗱，雖然咧我話即係新起嘅 bungalow 嘅數量咧就已經越嚟越少啦，非常之少啦。但係其實咧，英國人對 bungalow 嘅需求咧係持續上升嘅喎嚇，調翻轉嘅喎。咁主要嘅原因咧就係英國嘅人口就即係老化啦，呢個其實全世界嘅現象，好多地方都係咁樣啦嚇。咁英國亦都唔例外，英國嗰個人口咧老化啦，越嚟越多退休嘅人士咧就出咗嚟，咁就想換呢啲嘅 bungalow。咁始終咧 bungalow 咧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就係咧，佢得一層啊嘛，咁啊唔使上落樓梯喎。咁對於一啲老人家嚟講咧，或者一啲行動唔方便啦，可能有啲 disability 嘅人咧，其實 bungalow 咧係非常之吸引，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嚟。因為就算咧，即係你喺間屋嗰度啦，就算要坐輪椅或者用一啲助行嗰啲架啦，扶住嗰啲架啦，佢都可以係成間屋邊度佢都可以去晒啊嘛。如果得一層。咁但係如果你要上樓梯咧就好麻煩，起碼你輪椅上唔到啦啊。通常如果係有2層嘅，咁啲人就會喺嗰個樓梯度裝個即係好似嗰啲 lift 升降台咁樣一路升上去啦。咁當然嗰個又要錢啦，同埋咁樣升上去咧其實都好慢嚇，都即係唔係真係咁方便啦。咁所以咧，其實 bungalow 喺英國咧嗰個需求咧係一路都增加緊嘅。呢個咧喺佢 bungalow 嗰個樓價嘅升幅咧，亦都係反映到出嚟喎。咁如果我哋睇翻咧，其實喺2012年開始打後啦，獨立屋、半獨立屋同佢哋嗰個每年嗰個屋價嘅升幅咧，喺英國咧大概就係分別係3.6% 同埋3.37% 左右啦。咁但係 bungalow 嗰個每年嗰個平均樓價升幅咧，係講緊有成4.4喎，比起detached 啊同埋 semi-detached 咧都高喎。所以咧，其實即係從嗰個屋價升幅去睇咧，bungalow 咧喺2012年打後嘅時間咧，其實佢嗰個平均升幅咧係勁過晒所有其他類型嘅屋嘅。咁你包括係 detached 啦、semi-detached 啦、terrace 啊、flat 啊，全部都係即係升得勁過晒佢哋嘅。咁據英國全國住屋建設委員會 NHBC 嘅統計咧，佢哋就話咧有大概500萬嘅長者500萬名嘅長者咧，希望搬去呢啲 bungalow 嗰度住啦。咁另外咧就有900萬名嘅退休人士咧，希望英國咧係可以起多啲呢啲嘅 bungalow 嘅。好啦，咁講到咁多人想去搬入去呢啲 bungalow 度住啦，咁其實又有啲咩阻止佢哋咧嚇？點解佢哋呢啲退休人士 downsizing 唔到咧？咁第一個原因當然就係頭先正所講啦，嗰個供求嗰個量咧，供應量咧實在少，即係全英國講緊250萬間啫嘛，即係得8% 啫嘛。咁你咁多人想買，咁自然咧就唔夠啦。咁第二就係個價錢啦，你供應量少，但係需求又大喎，咁個價錢咧就自然會提高啦，所以咧就越嚟越貴啦呢啲 bungalow。而且咧 bungalow 咧本身佢佔地嗰個面積咧係大嘅，係多嘅，因為佢得一層啫嘛，咁你要起翻咁多間房，你自然嗰個地嗰個 lot 就要即係大啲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個即係佢自然嗰個價錢咧一定係貴過同類型嘅 detached house 啊咁樣嘅。咁如果咧你上翻去 Rightmove 嗰度，即係睇翻啲 listing 啦，譬如可能揾一區嘅佢4房嘅獨立屋，假設佢大概係62萬至到65萬咁樣啦嚇。
咁如果你睇翻同區嘅3房嘅 bungalow 咧，其實佢都係賣緊要成55萬嘅喎。咁即係其實個差價咧都有只係得7萬至到10萬左右啦。咁但係咧，你一買一賣嚇，其實咧你即係仲要俾 stamp duty 喎嚇。stamp duty 如果你即係新買嗰間 bungalow 55萬咁樣啦，你都講緊 stamp duty 要交成17,500磅。咁仲有其他開支咧嚇，律師費啊、agent fee 啊，可能你又要裝修下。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加埋晒呢啲開支咧，搞咁多嘢換細咗。反而咧，你實際上可以話 release 到出嚟嘅現金嚇，等個老人家有得即係多啲錢使咧，其實可能得幾萬磅嘅啫喎。咁同埋咧，有啲長者啦，佢嘅子女咧就已經係即係搬咗出去住啦，咁啊搬得比較遠啦，咁難得咧佢哋會即係翻嚟屋企去探自己啦，甚至乎可能係帶埋啲孫嚟去探自己啦。咁梗係想佢哋留多幾日啦，留長啲啦。譬如聖誕節咁，希望佢可以翻嚟幾日啦。因為翻嚟都要住㗎，咁所以咧呢啲老人家咧就未必會，就算佢換細屋啊，都未必會換即係得翻2間房嘅 bungalow 嘅。可能佢哋咧大部分咧都係睇翻3間房嘅 bungalow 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咁樣換法咧，又唔係話真係可以 release 到好多錢出嚟。咁再者咧，而家咧其實有好多人買咗呢啲嘅平房，呢啲 bungalow 咧，佢雖然買嗰陣時係得1層，但係佢買咗之後咧，佢係走去做 loft conversion，變咗咧又變翻係有2層喎。咁你做得 loft conversion 嚇，間屋又大咗，多咗間房，甚至乎多咗廁所，咁你自然嗰個樓價嗰個屋價又會升翻啦。咁所以呢啲 bungalow 咧，其實即係你話要揾啲平嘅 bungalow 咧，其實就真係好難嘅。好啦，咁既然咁大需求，咁點解唔起多啲 bungalow 咧嚇？咁原因咧有好多啦嚇，咁但係我覺得最主要嘅問題咧都係土地嘅問題啦。因為啲發展商咧覺得我有笪地，咁梗係起啲2層甚至乎3層嘅屋啊，先至盡量可以即係叫有效率咁樣去用盡嗰笪地啊嘛，嗰個地皮嘛。咁發展商咧都希望盡量做到最高嘅所謂嗰個 housing 嘅 density，即係我唔知中文係咪叫做叫咩啊，房屋嘅密度或者住屋嘅密度啦。即係咧點計嘅咧，就係喺1公頃嘅地入邊，究竟咧有幾多個住宅嘅數量，同埋咧有幾多間房咧係可以供應到呢一個數。咁地皮咧其實即係雖然英國都好大啦，大過香港啦，唔可即係如果你比起其他國家，其實唔係好大啫英國。咁但係始終咧英國嗰個地咧都係一啲稀有嘅資源啦嚇。咁咧所以發展商咧佢要即係賺到最多嘅錢咧，自然咧佢梗係想用一個最有效嘅方法咧去用盡嗰笪地啦。咁一塊如果可以用嚟起 bungalow 嘅地啦，嗰個 size 啦，其實如果佢設計得好咧，甚至乎佢可以起到3間嘅house 嘅喎。咁呢個就係發展商個諗法啦嚇，佢想即係賺多啲啦。咁你話即係 council、local authority 市政府，咁佢哋又係咪好想即係英國可以有多啲 bungalow 咧？嗰個未必喎嚇。如果從錢去睇咧，我相信咧佢哋就未必啦。因為咧發展商其實佢起呢啲嘅屋嘅時候咧，佢係要交一個叫徵費啦。咁就係社區基礎設施徵費。簡單嚟講咧，就係即係你起間屋咧，你就要即係交啲費用啦，去compensate 佢去建設個社區咁樣啦。咁呢個徵費咧點樣計算嘅咧？其實咧就係以你喺嗰塊地嗰度新增嘅樓面面積總面積去計算嘅。咁簡單嚟講咧，就係如果喺同一塊地，你個發展商起得越多屋，而嗰啲屋咧越多層數，咁你嗰個加埋嗰個總發展嗰個面積啊，個樓面嘅面積咪會越大咯。咁政府咧就會越收得多錢啦。咁有啲地區咧，甚至乎咧，即係話如果你嗰個發展嘅項目咧係少過10個單位嘅話咧，咁佢可能就會俾一個較低嘅徵費啦。咁所以從 council 嘅角度嚟講咧，咁佢梗係想你即係有咁密咧就起咁密啦，因為同一笪地咧佢就收到多啲嘅徵費啦。
而且咧而家工黨佢要即係有嗰個150萬個 home 嘅目標嘛，喺5年內要起到嘛，咁所以最快搣到呢個 target 嘅話咧，一定係起一啲即係較高密度嘅住宅啦，例如 apartment 啊，或者一啲 terrace house 啊呢啲咁樣啦。咁所以咧，無論係發展商啦，定係政府啦，都唔會想起多啲 bungalow 嘅。咁所以如果你係計劃想即係買呢啲 bungalow 嘅話咧，就要留意啦。即係其實咧嗰個量咧唔係咁多啫，甚至乎你俾嘅錢咧，其實即係at least 以尺價嚟講咧，一定係貴過獨立屋啊、detached house 啊嗰啲噶啦。好啦，跟住就講第二樣嘢咯嚇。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稅務啦，又係咁嚟緊11月底咧就係有呢個autumn budget 啦。咁最近咧就有報章引述財政部嘅消息啊。咁就話阿財相 Rachel Reeves 咧好犀利喎，有方法咧唔使加公共開支，又唔使大幅去增加個借貸，即係唔使借多啲錢，更加唔使加 working people 嘅稅，都可以搞得掂佢嗰個財政嘅黑洞啊，200億、300億啊，幾多都好啦，佢都搞得掂喎。有咩咁神奇？有咩咁勁嘅方法咧？哇！我今日咧就睇到咧，先至恍然大悟啊！嚇咁係咪好想知咧？答案咧就係咧，佢諗到條橋，就係咧向啲有錢嘅家庭咧再抽多啲稅嚇，咁咪唔使係擴大借貸啦，又唔使 cut 開支啦，又唔會加到 working people 嘅稅咯。總之你有錢嘅，你交多啲稅咁咪得咯。咁即係話咧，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嚇，即係有錢齊齊使啊，有少少好似好似共同共富咁嘅概念喎，開始有嚇。咁根據一位消息嘅人士表示啦，啊財相 Rachel Reeves 咧，佢就會以公平嘅方式咧，要求部分嘅人咧作多啲嘅貢獻，咁咧就去重建我哋嘅公共服務。不過咧，佢就冇講佢呢個所謂叫部分人作多啲嘅貢獻咧，究竟係有幾公平咧？嚇，同埋點樣公平法咧？咁佢就冇講啦。咁另一位財政部嘅官員咧，佢就指出 Rachel Reeves 咧準備作出一個艱難嘅決定啊，一個 tough decision 啊，以維持公共財政嘅穩定。咁但係咧，佢就強調咧唔會變翻去一個緊縮嘅時代啦。咁其實咧，我而家每一次聽到佢講話要做一個艱難嘅決定咧，我都覺得咧，其實佢做呢個決定咧就唔係好艱難嘅。真係最艱難嘅咧，就係受佢呢個決定影響嗰啲人咧，先至艱難啊嘛，因為佢哋要交多啲稅啊嘛。咁亦都有消息指啦，而家啲官員咧就喺度研究緊點樣去針對呢啲高收入、高資產嘅人咧，去加稅加稅嘅方案，而咧就唔係一般嘅打工仔、一般嘅打工家庭咁樣啦。咁但係咧，即係話咧高收入、高資產嘅人咧，就唔算係 working people 咯。其實咧，我對呢個 working people 嗰個定義咧，真係越嚟越模糊噶啦。即係可能同佢諗嘅咧，我已經同我所諗嘅咧係完全唔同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英國人咧對嚟緊工黨11月會宣布加稅嘅措施咧，大家加稅咧都預咗啦，打晒底，做晒呢個 expectation management 啦，都講咗咁多個月落，有晒心理準備啦。咁就算啊，佢而家用呢啲即係語言藝術啦，去話即係邊啲就係 working people 啊，我點樣加邊啲咧？呢啲又唔計係 working people，包啲咩人？咁其實無論你點講啦，即係始終受影響嗰批人咧，都會覺得工黨係已經違反咗佢嗰個選舉承諾嘅。呢啲嘢咧唔係話你唔認死拗咧，人哋就唔會覺得噶嘛，冇咁着數噶嘛。咁要針對呢啲高收入、高資產嘅人，要加佢稅，其實有邊啲稅可以加咧？咁其中幾樣啦，就係物業稅啦，即係買樓嗰個稅啦，可能加 stamp duty 啦，遺產稅啦，咁同埋咧投資方面嘅稅項啦，例如資本增值稅 CGT 啊，或者股息稅啊呢啲咁啦。咁不過啦，就算 even 係 HMRC 而家自己做嗰個分析啊，佢哋都見到咧，如果佢係加 CGT 嘅咧，反而咧會令到政府嗰個稅收咧會少咗喎。咁因為咧 CGT 咧係你賣出
資產嗰陣時，先會有 capital gains 噶嘛。你一日 hold 住啊，就算你賺幾多咧，你哋未賣咧，都未算有 capital gains 嘅。咁所以咧，呢種稅咧係投資者咧可以自己決定幾時去控制幾時賣嚇。咁佢可能佢會即係你加稅嘛，我咪延遲唔賣住咯，我咪 hold 耐啲咯嚇。咁可能咧就即係等你工黨落咗台先至，之後都唔知係咩事啦發生啦嚇。咁所以咧，政府喺就算加咗 CGT 啦，政府喺稅收方面咧其實係好被動嘅。咁喺佢哋嘅研究咧就話咧，如果係加10%嘅 CGT 啦，嚇就會令到咧HMRC 咧每年咧就損失咗36億英鎊嘅稅收。咁呢個係去到2028至2029年度嘅嚇。咁如果佢係即係加少啲，加5%咧，咁就會少咗8億7千萬英鎊。咁即係話無論佢點加都好啦，總之你加 CGT 咧，其實佢實際上咧係收少咗稅嚇。咁同埋啊，即係好似一啲BNO Visa 嚟嘅人，如果佢唔係好早嚟呢1-2年嚟嘅，咁其實佢仲有今年開始實施嗰個FIG 制度啊嘛，FIG 嗰個 regime 啦，咁即係有成為英國稅務居民頭4年咧係可以免海外嘅收入嘅稅項啦。咁所以咧呢批人咧更加唔會去買英國嘅資產啦，因為佢英國嘅資產賺咗，佢要交 CGT，佢投資海外嘅資產賺咗係可以免稅喎，咁啊點會買英國嘅資產咧嚇？咁至於其他人可能已經用唔到呢個譬如本地人啦，或者用唔到呢個FIG 嘅 regime 啦，咁佢咪 hold 多幾年咯嚇。咁嚟緊下一屆可能下一屆嘅政府或者啲候選人佢會用一個減稅嘅政策去做政綱咧，因為而家工黨即係不停加稅嘛，咁佢要吸引人，可能佢話佢減稅咧，咁到時減咗稅率低翻啲嘅，咁佢先賣咯。咁如果係加遺產稅嘅話咧，咁可能係加個稅率啦，可能係減低個 allowance 啦。咁又或者咧，佢本身而家係離世前送贈7年嗰個規則咧，可能改做10年啦。咁但係其實咧你搞得遺產稅咧，就唔係懲罰緊一啲現時係有高資產嘅人嚇，因為咧雖然遺產稅咧係計留遺產嗰個人嘅資產嗰度去扣佢出嚟去交啦。咁但係做得遺產即係嗰個人咧已經走咗啦，升咗天啦。真正會受影響嘅，真正係收少咗錢嘅，係收遺產嗰個啊嘛。咁收遺產嘅人係通常係啲咩人咧？如果係留俾夫妻嘅，夫妻之間咧大部分咧都唔會有遺產稅，咁所以呢部分人咧又唔會有影響。咁唯一有影響咧就係佢留俾下一代啦。咁呢下一代嘅人係咩咧？分分鐘咧就係而家係努力打緊工嘅 working people 啦。咁所以其實你加遺產稅咧，亦都係搞到呢一批人嘅啫。咁除咗呢單新聞之外咧，其實亦都有其他嘅消息咧，就話即係嚟緊施政報告咧，會即係搞一啲針對退休金嘅措施啊，即係令你交多啲錢咁樣啦。咁其實咧搞得呢啲退休金嘅措施咧，實際上影響嘅人咧就通常都唔係影響到已經退咗休嘅人嘅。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佢可以做啲咩咧？第一，佢可以將呢個 pension 嘅每年嘅 allowance 降低啦，由6萬降到去4萬啦。咁呢個影響咧就只會影響到而家打緊工供緊退休金嘅人㗎嘛嚇。咁如果係已經退咗休嘅，佢都唔會供退休金啦，已經，所以冇影響嘅。咁就算咧佢加呢個退休金嗰個 lump sum allowance 啦，即係有而家可以有25% 係免稅咁樣攞出嚟噶嘛。咁但係咧呢25% 咧其實有個限額嘅，其實就係大概26萬幾千左右啦。咁有傳咧就話佢可能會將呢個 lump sum allowance 咧就會減到去10萬。咁佢而家未減，即係講緊啫嚇，或者講都未講，諗緊啫。已經係啲退休人士咧排晒隊啊！而家係去喺佢個退休金戶口度咧就攞錢出嚟啦，就已經。咁所以咧除非佢到時實施嘅時候真係做到一講即刻實施啦，which is 我覺得係 unlikely 啦嚇。如果唔係嘅話，佢可能又要立法可能要即係
即係喺辯論啊各方面啊做啲 policy 啊，咁你都要搞翻幾個月啦。喺嗰幾個月內未實施之前啊，呢批退咗休嘅人嚇有退休金嘅，即刻會嗱臨走晒去攞晒佢嗰25% tax free 嘅退休金出嚟啦。咁到時啊，影響到嘅人係咩呢？就唔係呢啲退咗休嘅人啦，就係一啲未退休供緊退休金嘅人。將來到佢退休嘅時候咧，佢可以攞到嗰個 tax free 嘅withdrawal 咧就會少咗啦。咁所以咧，亦都係影響緊一啲在職現在做緊嘢嘅打工仔啦。咁所以咧，今日呢兩個消息咧，無論佢係加邊一樣嘅稅咧，其實實際上咧影響咧，我自己覺得咧都係 working people 嘅。咁今日同你分享嘅財經新聞咧就講到呢度先啦。鍾意呢條片嘅或者呢個頻道嘅，歡迎你 like 呢條片啦，share 去俾你身邊關心嘅人啦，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祝你喺英國嘅生活事事順利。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